敬咗特朗普總統。各位女士先生，你哋好，好開心為特朗普總統喺中國進行國事訪問，舉行國宴。首先，我代表中國政府同中國人民對特朗普總統同美國代表團表示熱烈歡迎。尊敬嘅特朗普總統，各位女士先生，好榮幸嘅特朗普總統對中國進行國事訪問期間，為咗舉行國宴，我代表中國政府同中國人民對特朗普總統同美國代表團表示熱烈歡迎。呢次係一次歷史性嘅訪問。今年係中國15開局之年，14億幾中國人民立足咗5000幾年中華文明深厚基礎上，而家正以高質量發展全方位推進中國式現代化。今年都係美國獨立250週年，3億幾美國人民而家正重振愛國創新同開拓精神，推動美國發展邁向新嘅征程。中美兩國人民都係偉大嘅人民，實現中華民族偉大復興，同埋令美國再次偉大，完全可以並行不悖，互相成就，造福世界。呢次係一次歷史性訪問，今年標誌住中國第15個5年經濟同社會發展規劃嘅開始。超過14億中國人民憑住5000幾年文明匯豐厚底嘅，通過高質量發展，全方位推進中國式現代化。喺即將到來嘅今年，亦正值美國獨立250週年嘅重要歷史時刻。3億幾充滿活力嘅美國人民正重新振奮起深厚嘅愛國情懷、開拓性嘅創新意識以及拼搏嘅企業家精神，共同開啟美國未來發展嘅波瀾壯闊新旅程。中國同美國嘅人民毫無疑問都屬於世界上最偉大嘅民族。實現中華民族偉大復興同令美國再次偉大，其實可以齊齊行。我哋可以互相幫助，一齊推動全世界嘅福祉。55年前，尼克遜總統派嘅基辛格博士訪華，中美開始嘅乒乓外交，雙方官民一齊出力，打開咗中美冰封咗20幾年嘅大門，成為喺當代國際關係史上嘅重大事件。之後，中美之間有好多開放合作嘅故事，不斷寫下嘅友誼嘅佳話。喺新形勢之下，我同特朗普總統順應兩國人民同埋國際社會嘅期望，通過多次會面同通電話，推動中美關係保持大致穩定。55年前，尼克遜總統派嘅基辛格博士訪華，而且兩國之間仲進行咗乒乓外交，通過兩國政府同人民嘅努力，凍結咗超過20年嘅大門終於打開咗。呢個標誌住當代國際關係嘅一個里程碑。由嗰陣開始，中美兩國通過互相開放同合作，寫下咗好多友誼嘅篇章。喺新形勢之下，特朗普總統同我都充分意識到兩國人民同國際社會嘅期望，多次會面同通電話，保持住中美關係大致穩定。今日我同特朗普總統就中美關係同國際同地區形勢深入交換嘅意見，我哋一致認為
中美關係係當今世界最重要嘅雙邊關係，只可以搞好，唔可以搞壞。兩國合作就雙方都有利，對抗就兩敗俱傷，應該做夥伴而唔係對手。我哋同意要建立中美建設性戰略穩定關係，推動中美關係穩定、健康、可持續發展，為世界帶嚟更多和平、繁榮同進步。今日特朗普總統同我深入交流嘅中美關係同國際地區形勢，我哋都認為中美關係係世界上最重要嘅雙邊關係，我哋一定要搞好，唔可以搞壞。中國同美國合作就雙方都有着數，對抗就兩敗俱傷。我哋兩國應該做夥伴而唔係對手。特朗普總統同我都同意，要建立一個具建設性、戰略穩定嘅中美關係，推動中美關係穩定、健康、可持續發展，為世界帶嚟更多和平、繁榮同進步。尊敬咗特朗普前總統先生，各位女士、各位先生、朋友，回顧中美關係發展歷程，可唔可以做到互相尊重、和平共處、合作共贏？呢個就係中美關係可唔可以穩定發展嘅關鍵所在。而家呢個時代變幻莫測，中美關係承載住兩個國家超過17億人民嘅福祉，亦都關乎全球80幾億人嘅利益。我哋應該一齊承擔呢個歷史重任，推動中美關係呢艘巨輪沿住正確嘅航道，平穩嘅向前行。尊敬嘅總統特朗普先生，各位女士先生，各位朋友，回顧中美關係嘅發展歷程，無論可唔可以做到互相尊重、和平共處、合作共贏，都係關鍵。決定嘅兩國關係可唔可以穩步向前？今日世界變幻莫測，中美關係亦都充滿挑戰同埋動盪。呢件事關乎中美兩國超過17億人民嘅福祉，亦都影響住全球超過80億人口嘅利益。雙方都應該承擔起呢個歷史責任，穩穩陣陣，沿住正確方向推動中美關係呢艘巨輪向前行。最後，我提議為咗中美兩國發展繁榮同人民幸福，為咗中美關係美好喺未來同兩國人民之間嘅友誼，為特朗普總統以及在座各位朋友嘅健康乾杯！而家喺呢個重要嘅時刻，請大家同我一齊舉起酒杯，為咗中國同埋美國呢兩個偉大國家嘅發展繁榮同埋人民嘅生活幸福，為咗中美關係更加美好嘅未來同埋兩國人民之間長久深厚嘅友誼，亦都為咗特朗普總統同埋藏座每一位朋友嘅身體健康，我哋一齊乾杯！乾杯！乾杯！多謝習近平主席。而家請特朗普總統發表致辭，接住落嚟係特朗普總統嘅祝酒詞。多謝大家，呢個真係好大嘅榮幸。今日係一日非常精彩嘅日子，特別係我想多謝習主席
我哋朋友俾咗我哋嘅盛大嘅歡迎，真係冇得輸，係我未見過咁盛大嘅歡迎，仲有嘅熱情嘅款待我哋。呢次真係一個歷史性嘅國事訪問。我哋今日同中國代表團進行咗非常正面同富有成果嘅會談同會議。今晚又係一個好珍貴嘅機會，可以同朋友之間再傾下。今日我哋討論咗所有嘢，都對美國同中國有好處，能夠同你哋一齊，真係好榮幸。請多謝習近平主席。今日我睇過咗一日非常美好嘅日子。首先要多謝習主席俾我哋嘅盛大嘅歡迎，亦都好感激今次佢有歷史意義嘅國事訪問，非常慷慨喺接待咗我哋嘅代表團。今日早嘅時候，我哋同中方進行咗富有成果同建設性嘅對話。今晚又係我哋另一個機會，可以一齊再討論下我哋今日早嘅時候已經傾過佢嘅問題，同埋我哋共同嘅利益，仲有點樣可以為全人類創造一個更好、更安全嘅未來。美國同中國人民之間嘅關係可以追溯到美國建國嗰陣時。第一位美國駐華領事 Samuel Shaw 係坐住第一艘到達中國海岸嘅美國貿易船，喺1784年嚟到咗。當時中國商人對美國人有個稱呼，佢哋叫美國人做新民。2個半世紀之後，呢個最初嘅聯繫已經發展成為世界歷史上其中一段最有影響力嘅關係。美國人民同中國人民之間嘅友誼可以追溯到美國建國之初。喺美國第一任駐華大使薩倉爾蕭先生喺1784年坐住第一艘美國商船嚟到中國沿岸。當時中國嘅商人就係咁樣稱呼攞到咗美國訪客，佢哋叫嗰啲美國人做一個嘅新嘅民族。250年之後嘅今日，當初嗰份友誼已經慢慢演變成為今日世界上最舉足輕重嘅關係之一。由一開始，我哋兩國人民就一直懷住深厚嘅互相尊重。美國開國元勳班傑明富蘭克林曾經喺殖民地時期嘅報紙上發表過孔子嘅語錄，而今日美國最高法院上邊仲雕刻咗呢位中國古代聖人嘅雕像，呢點我哋都好自豪。由一開始，我哋兩國人民之間就已經有深厚嘅相互尊重。美國國父本傑明富蘭克林曾經喺佢哋嘅殖民地報紙上刊登過孔子嘅《論語》。而家喺美國最高法院大樓門前可以見到一個雕刻，呢個雕刻就係為咗向中國呢位古代聖人致敬。呢種欣賞係雙向嘅。中國有冇崇拜喬治華盛頓總統嘅人送咗一塊石碑去紀念嘅，擺咗華盛頓紀念碑嗰度，石碑上刻住一位中國官員嘅說話，稱呢位偉大嘅將軍同政治家係人中之傑。呢種欣賞嘅態度其實係互相嘅。好多中國人民一直都非常崇敬華盛頓總統，所以當時佢哋就特意向美國政府捐贈咗一塊好有紀念價值嘅石碑，就係為咗紀念華盛頓總統。依家呢塊石碑已經喺華盛頓紀念碑入邊，石碑上刻住當時一位中國官員嘅說話，形容佢係一位偉大嘅將軍同政治家，仲稱佢為人中豪傑。而且跨越幾個世紀，呢種互相尊重發展成一段反映出巨大才華同潛力嘅關係。我哋兩個人民之間，中國工人幫手鋪設咗連接美國大西岸同太平洋嘅鐵路，而美國去中國旅行嘅人又幫手推廣識字同現代醫學。應中國大使嘅要求，當時係羅斯福總統提供資金，成立咗習主席嘅母校清華大學。過去幾百年嘅呢種互相尊重已經發展成一段全新嘅關係。
呢段關係可以話係反映咗我哋兩國人民之間巨大嘅潛力同埋我哋嘅努力同埋智慧。中國工人當初幫助美國建設咗我哋嘅鐵路，連接咗美國嘅大西岸同埋太平洋沿海地區。當時早期去中國嘅美國人都幫助中國提升嘅識字率，仲引入咗現代醫學，亦都應時任中國駐華大使嘅請求。當時嘅羅斯福總統亦都專門提供咗一筆庚子賠款資金，用嚟資助成立咗習主席嘅母校，亦即係清華大學。作為二戰盟友，富蘭克林羅斯福總統提到中國人民嘅英勇，佢講呢啲説話嘅時候，喺美國引起咗熱烈掌聲，大家都好中意咁講嘅嘢，就好似而家好多中國人都中意籃球同牛仔褲嘅。而家美國嘅中餐館數量已經多過5大快餐連鎖店加埋。喺美國嚟講，呢個咧都算係一個幾大嘅講法。喺作為二戰期間嘅盟友，羅斯福總統喺美國多次演講入邊都提過勇敢嘅中國人民，就好似而家好多中國人都好中意打籃球咁。除此之外，佢仲着住藍色牛仔褲。現時美國中餐廳嘅數量已經多過美國頭5大快餐連鎖店加埋嘅總數。呢種對商業嘅熱愛同尊重已經延續咗250年，正正就係為咗兩國未來帶嚟好處嘅基礎。美國人同中國人有好多共通之處，我哋都重視勤力，我哋重視勇氣同成就，我哋愛屋企人，亦都愛自己嘅國家。大家一齊有機會將呢啲價值觀發揮出嚟，創造一個更加繁榮合作嘅未來，同埋為我哋嘅下一代帶嚟幸福同和平。我哋好愛自己嘅小朋友，呢個地區同成個世界，如果我哋兩個國家團結一齊，真係會變成一個特別嘅世界。至於商業上嘅聯繫同埋我哋之間嘅互相尊重，其實可以追溯到250年前。呢啲都係我哋將來要建立未來嘅基礎。講到未來，將會令我哋兩國人民受惠。美國人同中國人有好多共通點，我哋都崇尚勤力，都欣賞勇氣同成就。我哋都好愛自己嘅家庭，亦都愛自己嘅國家。我哋兩國一齊努力，就有機會基於我哋共同嘅價值觀，創造一個更加繁榮、以合作、幸福同和平為基礎嘅未來，為我哋嘅子孫、呢個地區同全世界帶嚟福祉。再次多謝習主席你嘅熱情款待。今晚我好榮幸邀請你同彭夫人喺今年9月24號喺白宮做客，我哋非常期待。依家我想舉杯，為美國人民同中國人民之間深厚而長久嘅友誼乾杯。呢段關係真係好特別，我想再次多謝你。呢段時間真係好精彩，多謝你，習主席。我要再次衷心地感謝習主席，感謝呢一如此盛大且美好嘅歡迎儀式。咁今日晚上，我亦都想藉此機會向你以及彭女士正式發出誠摯嘅邀請。請你喺今年9月24號呢一日光臨，邀請你哋出訪白宮。咁我亦都希望針對美國人民同中國人民之間深厚嘅以及持久嘅友誼，我提議我哋進行舉杯。咁我哋係兩國關係係非常獨特嘅一項關係。Thank you。非常感謝大家嘅支持同關注，多謝你哋。好啦，呢條片就差唔多時間㗎啦，咁啊多謝大家收聽同埋收睇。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嘅地產嘅消息，而呢啲嘅消息就唔方便喺呢個公開嘅 YouTube 頻道講嘅話，就可以加入我哋呢個拉人哥嘅 Patreon呢個會員啦。多謝大家嘅支持，拜拜。